我有種感覺咧，隔離呢條坑咧，可能都係啲戰時古遺跡嚟，即係就咁睇落好似嗰陣時啲排洪道咁啦。咁但係呢度唔會有咩洪水啊嘛，衝落去亦都唔會造成咩傷亡啊、意外啊、損失啊咁啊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唯一可能就係啲坑道，影下咯咁。哇！入咗嚟第一個洞穴啦，第一個戰壕應該話，哇！窄到咧都唔知啲人點解入嚟嘅。各位入到嚟，我以為有台，好似好開心啦。呢啲木林㗎，哎呦！唔好破壞呢個古遺物啦。都唔知幾多年前有隻白蟻添啊！我都成世人都好少見白蟻。呢張凳咧，哇，仲好硬淨啊！膠個人好實淨，蜘蛛網都出埋，都知幾耐歷史喎。咩嚟㗎？唉，唔搞，應該係櫃嚟，有碌添啊！唉，有少少失望，不過情理之中啦。好耐冇嚟過，應該冇人嚟過。有垃圾喎，帶走埋。啊！古戰道，呢啲坑道，哇，有點難搞啊！哎呦，嗱，呢個就連接第一個戰壕啊。OK， 我上返去啦。Alright。OK， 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體驗一下呢個沉浸式打仗嘅感覺啊！咁呢個就係蠔殼山啦。哇，唔好意思啊，睇搞晒。哇！咁咧喺第二個戰壕咧就繼續行啦，就會落嗰條隧道，跟住走出嚟條坑道咧就可以一路出，咦，繼續係隧道喎。咁我話唔會入去啦。然後嗰邊又可以落另一條通道好似。之前行落嚟嘅時候咧，完全唔覺得原來呢度咧係咁壯觀嘅咯，可能冇乜點留意過。石壁，啲水泥牆。
上咗嚟咁多次蠔殼山啦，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嚟睇戰前嘅即係戰時遺跡啊！咁呢度咧就有條巷啦，咁呢條巷咧就係啲軍用通道啦，然後就走入嚟呢個戰壕。咁我行咁多次都係第一次嚟睇呢個戰壕，即係專登走入去咁啊，睇下裏面有咩喎？有樹啦，唔知點解呢度有樹啦？點樣做到嘅？喺呢個山度1002 OK， 咁樣入嚟啦，唔該謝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OK， 咁裡面咧就別有洞天，唔係好大，比我想象中。咁樣。咁呢度咧就係蠔殼山嘅西脊啦，可以清晰望到成個山坡啦，一路落到去啦。然後下面就應該係啲配水庫啊、濾水廠啊乜嘢嘅。咁啊，嗰邊係獎牛山啦。然後呢度咧有嗰啲戰壕咁嘅嘢啊，不過應該係封實晒啦。呢度係啊，咁啊呢度有個坑道嘅。一路通出去啦，然後嗰邊咧，唔知係咪水桶啊？跟住嗰度咧有個石牆喎，石牆，要入去探下險先。咁呢個窿咧確實都好似幾深下嘅，其實時可以見到裡面咧。係真係黑掹掹一片啊！